情過嚟揾我檢查咩？自己講。震解油一大油咧就有2聲，大有2聲，冇錯。同埋特別咧就同震嘅，剎車響，冇錯。剎車震，跳蛋搖火，即係踩剎車嘅時候踩剎車震。我想問問你，香港邊度過嚟嘅先？香港唔係好大啫。我未去過香港。你講呢啲做乜嘢？真係㗎，未去過。香港邊度過嚟？西貢過嚟嘅。呢個又係第一個香港西貢嘅粉絲。我香港住過新界嘅。我都係新界，即係西貢都屬於新界。逢係我嘅粉絲，打個折，唔使講嘢嘅。主要就檢查幾等膠啦、剎車啦，仲有冇其他？一次過噏晒佢。其實之前裝咗巴就成部車就好穩定嘅已經，因為咧穩定得滯，就踩得犀利得滯。裝咗底盤加強桿之後咧，穩得滯，搞到而家咧個迫力，搞到而家咧計定計都開始有問題啦。今日都差唔多啦。6年車一定要檢查啦。偈油波箱油有冇問題？偈油波箱油呢啲上次都唔知成日經常嚟換㗎啦，即係呢啲就唔使講㗎啦，偈油嗰啲。其他就檢查底盤啦，同埋最主要今次咧就係話機腳膠啦，係剎車換剎車碟、剎車皮同埋剎車油有冇換過？6年我估計你未換過嘅，換埋啲剎車油。冇錯，一定係呢啲分手一次過做晒。呢啲係常規嘅保養，所以剎車一架車嚟講咧，最重要咧就係剎車。冇錯，如果剎車唔得嘅話，分分鐘死人㗎。呢啲就叫做安全起見。完全正確。冇錯，如果你話剎車唔得嘅話，你幾快你就死得快。冇錯，啱啱？冇錯，就係咁簡單。你架車如果係有剎車問題嘅，或者有其他問題嘅，都可以隨時過嚟揾我搞嘢。多謝晒，香港嘅帥哥。OK。